其實係10幾年前咧一間嘅航空公司四川航空。咁呢間四川航空咧，其實佢想做多啲銷售，咁佢嘅銷售咧就話不外乎有買多啲唔同嘅機票啦，去搭多啲我呢間航空公司嘅飛機咯。咁要做到呢個銷售咧，佢哋諗到一個好好嘅一個銷售策略，就係咩咧？同一間汽車公司去合作。點解咧？就係佢哋嘅客戶。咁我搭得飛機去機場，大家去過機場搭過飛機㗎啦。咁你都要搭程車、搭程的士過去。如果我送埋呢程的士、送埋呢程 Uber 俾你嘅話咧，你係咪覺得好正？咁你就會覺得，咦，好多喎！咁如果呢啲咁嘅機票，我不妨買下。咁跟住你又送我一程嘅專車接送去機場。咁咧，佢哋就推出呢個優惠。咁推出呢個優惠咧，佢要開始諗幾樣嘢。第一樣嘢係咩咧？啲車喺邊度嚟？我揾邊度有車？咁於是乎咧，佢就去同一間嘅車行合作。喂，車行，你既然有啲新出品嘅車，咁全部都係7人車，全部都係靚嘢喎。咁我點樣可以同你合作咧？我試下一次過同你聽150架車翻嚟。咁個車行都話正喎，無啦啦有個客走嚟同我訂150架車，我梗係正啦。咁於是乎呢間航空公司就同佢講，150架車我唔係就咁原價同你買㗎，你梗係要俾個 discount 俾我啦。咁原價10幾萬嘅車咧，你就話9萬蚊同你買咗佢得唔得？咁但係咧，我唔係揾你問嘅，我唔係純粹叫你平俾我嘅。佢做另外一步嘅就係咩咧？就同個車行傾。如果我呢啲車係攞嚟做咩咧？就係接送啲機場客戶。總之所有飛得去機場嘅客戶咧，一係一個家庭去旅行，一係啲商務客喺國內周圍飛嘅。咁我個司機會不停咁喺個車嗰度咧，同啲客戶傾咧，就係話啊，其實呢架車又幾好喎，啊避震又做得幾好喎，啊轉彎嗰陣咧，你又唔會覺得係西咗你去左邊或者右邊，講好多車嘅成能，軟性銷售呢架車。咁個車行就話正喎，咁我平咗俾你，調翻轉頭你又幫我 sell 俾你自己嘅客戶，咁係咪一個幾好嘅合作方案？咁佢就應承咗啦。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架車就搞掂咗啦。咁有咗車之後要揾咩啊？司機係咪啊？咁有咗車之後咧，要揾司機咧，咁點揾司機咧？咁喺四川嗰度咧，其實大家都知道，四川10幾年前咧比較落後嘅地方啦。咁同埋咧，當年咧仲未有咁多嘅搭車嘅平台，咩滴滴啊、Uber 啊，或者係呢個譬如話喺地圖嗰度 call 車，以前冇咁多嘢嘅。咁如果佢哋想做一個司機嘅話，就係揸白牌車喺啲火車站啊、汽車站啊、機場嗰度咧不斷拉客。咁於是乎咧，咁呢個航空公司就同呢一班嘅司機去傾啦。不如咁啊，你幫我揸車啊。咁跟住咧，呢度有架車，有個喺呢度係原價10幾萬，同我買咗佢。跟住咧，我會做啲咩咧？嗰間航空公司就不停咁派客俾佢。總之咧，我而家出個優惠就係買機票送一程車，跟住嗰程車係邊個揸咧？你就幫我揸咗佢。咁每一個客，每一個上車嘅客咧，就俾20幾蚊俾你。咁呢個 case 咧就係咩咧？如果你接到一個家庭客咧，say 一家4口上車，咁咪俾佢100蚊咯。咁佢計嗰條數，哇，好正喎，好快就回本咗喎。咁如果我咁樣接嘅話，一年基本上係回咗本嗰架車嘅成本。仲要咧係嗰架車我接晒你啲客，夜晚嘅時候我咪自己用咯。我再揸把牌車都仲得嘅。星期6日我攞嚟車屋企人又得嘅。第2年所有錢咧都係我自己袋晒嘅。咁嗰班150個司機應唔應承啊？應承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已經又搞掂咗第2個問題，就係司機嘅問題啦。但係呢個問題未搞掂，得啦，好，司機搞掂咗，有咗車啦。咁跟住我哋會睇一啲咩咧？其實睇下成個多贏嘅方程式入邊咧，個結果係點樣樣，大家埋單去計數啦。第一個埋單計數係咩咧？就係個主辦方嗰個四川航空公司，佢首先咧就買咗150架車。跟住又將呢150架車轉手賣咗俾呢班司機，淨係一買一賣，佢賺咗幾多錢啊？1300幾萬，佢都唔使買機票，唔使送車，佢淨係做呢個交易已經淨袋咗1300幾萬落去。咁仲有啲咩其他嘅周邊嘅唔同嘅 benefit 咧？其實佢係借呢樣嘢咧，提高咗佢個機票嘅銷量啦。當然人哋佢最終嘅目的就係要提升個機票銷量啦。咁另外咧就係喺架車嗰度咧，咁佢既然包咗架車翻嚟，佢可以喺架車身嗰度咧賣廣告噶嘛，賣翻自己四川航空嘅廣告，甚至乎佢可以再諗得遠一步咧，就係話喂，我除咗左邊右邊嘅車身賣自己廣告，後邊個 pat pat 嗰度我可唔可以賣埋其他嘅廣告咧？
咁啊，Helen 姐最耍家就係揾唔同嘅媒體去賣廣告啦。如果有150架車喺呢一個城市入邊周圍走嘅時候，呢一個咁嘅廣告平台，你覺得值幾多錢啊？係咪？咁呢啲咧亦都係一啲額外收入咧，俾到呢間航空公司嘅。咁仲有喎，如果佢嗰班司機咧不停咁喺度銷售嘅汽車，咁一個唔覺意俾佢 sell 到幾架車嘅話，你估個車行會唔會俾翻 commission 呢班司機，俾翻俾四川航空？咁呢啲亦都係額外嘅收入帶到俾佢。咁啊，又計下車行嗰條數啦。車行嗰條數，你覺得佢有冇賺咧？第一樣嘢，佢好輕鬆地一次過賣咗俾150架車出去啦。咁佢唔係正賺嘅，咁但係起碼都有1300幾萬嘅銷量喺度。咁另外就係有一班司機咧，不停咁日日喺度車住啲客，不停咁同佢推廣呢一架車嘅業務。咁所以咧，佢將來嘅銷量咧，亦都會有好多嘅增長。你諗下，一間航空公司，佢所有嘅客戶，你只要搭佢嘅飛機，都係上呢架車，都係幫你推銷緊呢架車，差唔多咧有4000個每年咧，每日啊可以接觸到差唔多4000個客戶。咁呢個每日接觸4000個客戶嘅廣告係幾咁犀利嘅一個效果。再計埋呢班司機啦，司機好似看似喂我攞咗10幾萬出嚟買咗架車，但係調翻轉頭佢攞到係咩咧？每個客戶係25蚊嘅回報，而呢啲回報咧係源源不絕嘅。佢冇一個汽車，冇一個滴滴嘅平台供呢啲客戶俾佢，但係就會係有一個四川航空不停咁供呢啲客戶俾佢。佢計個條數1年啊，其實已經每日我接20個客，已經回咗本。頭先講過，剩翻嘅時間咪就係我自己用咯，我仲可以揸車載其他人。咁同埋亦都係啦，如果佢成功地銷售到汽車嘅話，嗰個汽車都會俾翻啲 commission 俾佢噶嘛。呢啲就都係一個司機嘅額外收入嚟嘅。咁所以呢一個方案咧，其實就做咗多嘢。開始呢個方案嗰個航空公司贏咗第一次，第二次就係嗰個汽車公司贏，第三次就係個汽車司機都會贏。咁你話呢條橋係咪好絕？咁呢條橋個成功關鍵係啲乜嘢咧？成功關鍵第一樣嘢咧，你就係要知道你個客要啲乜嘢嘢。個航空公司一定要好清楚你個客戶點解我要買你呢間航空公司嘅機票先。點解我有一個咁嘅需求，就係我去機場搭飛機嗰陣就要搭一程車。咁呢程車我係咪都要搭㗎啦？爭咗我搭的士又好，定係搭你送嗰程車又好，或者我自己 call 一架白牌車又好。咁呢個就係個客戶嘅需求。另外一樣嘢最緊要咧，就係要揾到一啲合適嘅合作伙伴。咁而呢啲合作伙伴就包括車行同埋你嘅司機。咁同埋咧，每個人咧都要有自己貢獻嗰一 part 嚟嘅，唔會有一個人咧係一個 free rider 嚟嘅。即係例如就係個航空公司佢會貢獻咗佢嘅客戶群出嚟，個車行貢獻咗佢架車一個 hardware 出嚟，咁而司機貢獻咗一個 software 係佢嘅服務出嚟。咁每個人都有嘢貢獻出嚟，有嘢攞出嚟。咁同一時間亦都係每個人都有嘢攞走噶嘛，我唔係齋俾嘢噶嘛。咁而攞走嘅過程入邊，佢亦都有賺咗錢，有贏咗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多贏嘅合作方案，呢個環境製造咗出嚟。咁呢一個 case 咧，其實唔係獨有嘅 case 嚟嘅。咁而呢一種嘅合作方案咧，亦都唔係一個獨有嘅合作方案嚟嘅。我哋喺 BNI 度咧有個 term 咧就叫做 Power Team。其實呢個正正就係一個 Power Team 嘅好好嘅例子，發生喺10幾年前喺內地嘅一個案例嚟嘅。咁想知道 BNI 點樣做到一個 Power Team 咧？其實各位嘅來賓咧，咁我相信喺這裡隔離嘅所有嘅會友咧，都可以將來會同你解釋下乜嘢叫做 Power Team，點樣做到呢一種 Power Team 嘅合作。咁所以頭先我翻返我講嗰句，羊毛係咪一定出自羊身上都未必㗎，可能羊毛出自狗身上。咁多謝 Rocky 咧用 AI 咧就幫我生成咗呢一個羊毛出自狗身上嘅一個好得意嘅圖。咁頭先講過啦，其實呢一種係一個商業模式，就係咩咧？就係話每人都有貢獻啊嘛。咁你要諗一諗成個圖入邊咧，你嘅中心嘅客戶係咩？就係嗰班旅客，你會搭飛機嘅人。咁航空公司佢會貢獻客戶，汽車就貢獻佢嘅硬件啦，個司機就會貢獻佢嘅服務出嚟啦。最緊要就有金主啦，個金主係邊個咧？個金主可能係個旅客，佢買嗰張機票係咪？另外一啲金主咧，可能係啲客戶廣告商，佢喺架車上面賣廣告，嗰啲亦都係一啲金主嚟嘅。所以如果我哋諗到一個合作嘅方案咧，係有人俾客，有人俾 hardware， 有人俾服務，有人出資金嘅話，咁呢一種嘅合作方案，呢一種嘅 project 咧，就有機會成功。
最緊要係每個人都有嘢講就。咁所以去到嘗試下聽完呢個唔同嘅合作方案之後咧，點樣 apply 喺上一頁㗎？係啦，呢度點樣可以 apply 喺自己每一位會友、每一位嘉賓嘅身上咧？大家不妨咧用一個咁樣嘅圖畫咧去嘗試諗一諗。喺 BNI 嚟講，呢個就叫一個太陽圖。咁就係話你中間畫一個你嘅目標客戶群，你最想做嘅客戶群係啲乜嘢嘢？跟住諗一諗上面有邊個可以提供呢一種客戶群咧？當然你自己係可以提供呢個客戶群啦。仲有冇其他人係同樣招呼緊呢班客戶群嘅？佢哋都可以提供多啲唔同嘅客戶。跟住去諗呢個客戶究竟需要啲乜嘢類型嘅服務？即係除咗你自己嘅服務之外，仲有啲咩咧？除咗機票之外，仲有冇汽車？仲有其他類型嘅服務咧？咁呢啲供應商係邊個咧？硬件係邊個攞出嚟咧？軟件又會係邊個攞出嚟咧？最尾就係呢個咁嘅 project 諗完之後，邊個出錢咧？個資金喺邊度嚟咧？如果諗得通呢幾樣嘢嘅話，搞掂，呢個就係你嘅 power team。